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灣區特別探訪 Kelly 嘅頻道。今日咧就天氣比較涼爽啲，17度左右，非常適合咧過嚟中山影翻一個豪宅嘅項目。呢個項目叫做遠洋天柱。咁4個月之前咧我都過嚟影過，嗰時嘅價錢就18000左右啦。咁而家就15000左右，有個豪裝嘅交標，1平方有5000蚊嘅。呢個交標可以話係中山數一數二嘅天花板嚟嘅啦。咁而家身處就係小區嘅大門口，足足20米一個大門啦。咁後面咧有一個喺清遠運過嚟14噸嘅一個石頭，呢個石頭咧係非常之靚嘅，嗰個表面咧就好似啲水流咁樣流落嚟㗎啦，所以擺喺門口咧非常之大氣㗎嚇。而家入去裏面咧去睇一睇先。咁其實喺中山市區咧，你要揾翻一個4.0住宅咧，都係要到2027年先交樓㗎啦。咁遠洋天柱呢個項目咧，雖然唔係4.0，但係都可以叫做3.5㗎啦。就係咧實用性比較高，交標比較高，同埋咧擁有我哋下沉式會所，但係咧到明年年中就已經交樓㗎啦。咁嚟到我哋大門口嘅右轉嘅位置咧，呢度到時交樓可以作為一個會客嘅地方啊，到時會擺埋幾種梳化可以俾我哋嘅親戚朋友啦喺呢度等嘅嚇。咁你如果係 call 滴滴咧，都坐喺呢度休息下，等滴滴到亦都冇問題㗎嚇。可以話入門咧都有啲細心㗎嚇。咁嚟到我哋呢個庭院嘅位置啦。呢一片過去咧就係一個背景牆嘅，好似啲瀑布水流咁樣噶。咁大門嘅後邊咧有個水，即係有山有水。以風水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嚇。咁落嚟啦，我哋先一邊行一邊同大家講解先。咁整個會所啦係1000平方嘅一個面積啦，唔算大都唔算細。咁主要有咩啲功能嘅？咁其實嘅話咧，而家呢度會所就唔收費。正確嘅費用咧係有啲健身房啦，同埋我哋嘅泳池㗎嚇。泳池咧係室外嘅泳池。咁其實我個人嚟講啦，我覺得佢冇室內嘅泳池，算係一個比較少少扣分一個點啊嚇。咁呢邊嘅話咧，你行過呢條走廊位啦，會見有一個小天地嘅嚇。佢係用咗我哋以前古代嘅建築啊，你行過嚟咧都會 feel 到好似以前行緊嗰啲古式嘅園林咁樣啊嚇。嗱，咁其實佢分為2部分。我正前方咧可以坐我哋嘅電梯上到去我哋嘅1樓嘅嚇，或者行翻我哋嘅樓梯去感受我哋嘅園林都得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行翻我哋嘅樓梯感受下園林先。嗱，整個綠化面積咧就達到38%嘅，算係一個比較高嘅啦。正常我哋住宅嘅綠化率咧係30% 左右嘅啫。咁38%咧都係迎接翻我哋4.0住宅啦，就係高綠化率㗎嚇。咁你都可以見到佢種嘅啲植物咧都係唔同嘅，即係迎接翻我哋4季啲植物，令到我哋咧喺不同嘅季節都可以感受到我哋一個不同嘅景觀啊嚇。咁其實咧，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已經係我哋下沉式會所嚟㗎啦。我哋先行過去健身房嗰個位置先。嗱，喺呢個位置咧，我正對過去就係我哋會所吧台嘅位置，左手邊就係我哋嘅會所。咁喺我嘅身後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負一層嘅一個車庫嚟㗎啦。咁負一層嘅車庫咧，都有我哋嘅水品房啊嚇。我哋咧會喺等陣再去裏面睇一睇個水品房嘅用處係咩先。我哋先行過去健身房嘅位置。咁佢個會所咧就唔收費㗎啦，具體嘅收費項目咧就喺我哋健身房同埋我哋啲泳池部分。咁健身房嘅一個收費嘅標準咧就暫時未出嚟㗎嚇。咁1平方嘅管理費咧係3蚊雞，即係話如果你唔想去喺呢個健身房去使用嘅話咧，你正常其他啲會所都可以免費去享用嘅，因為我哋已經係交咗1平方3蚊㗎啦。面前呢度咧就係我哋做呢啲瑜伽、普拉提嘅地方啦，同埋咧會見到左邊有幾塊鏡嘅。呢啲鏡嘅用處咧係可以俾我哋做遊戲去鍛鍊㗎嚇。咁而家係興呢啲比較智能 AI 嘅嘢啦。嗱，健身房嘅呢度就比較細少少，唔算好大啦。咁其實呢個會所有一個好嘅地方咧，就係擁有一個室內嘅高爾夫場。咁比如話我哋今日嘅天氣啦比較差係嘛，我哋唔想出去打啲室外嘅，就可以喺呢度打返我哋室內嘅高爾夫啦。咁其實講真句啦，係好少有一個會所裏邊嘅室內嘅遠洋天柱呢一點咧，都算做得比較好嘅嚇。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啲簡單嘅生活空間啦。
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一個衞生間嘅位置。咁隔離咧，呢間房係作為一個私宴廳嘅位置。入嚟睇睇私宴廳先。咁其實佢係用咗華為鴻蒙最新嘅系統。咁私宴廳咧，我哋入到嚟啦，佢嘅燈光、佢嘅窗簾都係自動打開嘅，可以付費俾我哋業主去使用。比如話舉辦我哋嘅生日派對啦，同埋咧同我啲親戚朋友過嚟食嘢嗰時咧，都係冇問題嘅嚇。全程可以用呢個 iPad 嚟操控嘅，只需要點擊一下，可以俾我哋嘅一啲不同嘅氛圍，可以俾到我哋嘅嚇。咁 AI 咧就有幫助我哋嘅一個會所同埋我哋嘅交標咧，有一個更高級嘅體驗嚟嘅啦。喺私宴廳對過嚟咧，就可以見到右手邊係我哋園林啦。咁正前方咧就係而家係暫時作為售樓部嘅嚇。咁收樓之後啦，會作為兩部分嚟使用嘅，一個就係我哋呢個吧台去飲下啲酒啊，飲下啲咖啡㗎嚇。咁中間咧就係一個書台嘅位置，可以坐喺呢度休息睇下書。咁到最邊嘅轉角位啦，就係我哋嘅自然科技館㗎嚇，可以帶埋我哋嘅細路仔啊，喺呢邊睇下啲自然啊、科技啲嘢。咁同埋都同大家講下佢嘅交標先。咁呢埲牆呢幾個品牌咧，都係算係一線大牌嚟㗎啦。咁呢個項目嘅最大嘅一個賣點，我覺得5000蚊一平方嘅交標，可以話珠海、莊山都比較少見嘅，因為佢總價一個單價都係賣到13000到15000嘅啫，即係用咗1/3嘅價錢用嚟做我哋交標㗎嚇。可以睇到我哋嘅封體芯件套啦，我哋嘅啲定製櫃啦、東芝空調啦，同埋華為嘅智能系統啦等等，都係比較大牌知名嘅一個交標嚟㗎嚇。咁落嚟，我哋去翻我哋嘅一個售樓部去睇翻佢嘅面積，一個係116平方，一個係142平方，主打係4房同5房嘅一個改善型嘅住宅。OK 嘛？價錢嚟講，而家最平一個特價單位170萬全嘅總價，可以買低一個豪裝嘅4房單位啊！睇睇個戶型咧，啱唔啱我哋嘅觀眾朋友啦，好嘛？咁而家嚟到我哋2棟嘅3樓啦，係2梯3房專梯入戶㗎嚇。咁面前睇到116平方做4房嘅先。嗱，見到呢個空間咧，全部都係贈送俾我哋啊！大概10個平方，你去作為自己私人嘅生活空間，亦都冇問題㗎嚇。116平方咧，佢係做咗4個房，然之後咧，大門口係用咗子母門嘅一個設計，係比較重嘅一個防火公門㗎嚇。咁同埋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嘅一個智能門鎖啦，係用咗華為鴻蒙系統啊嚇。你可以遠程操控我哋嘅一個屋企嘅情況，開唔開密碼鎖，同埋咧佢有一個錄像功能嘅。有啲壞人或者其他人咧喺門口企足6秒鐘，佢都會自動打開一個攝像功能嚇，保障我哋業主嘅一個安全㗎先。OK， 睇到呢個大通廳嘅位置，我哋一步一步同大家講翻先。嗱，入門口嘅右手邊啦，會見到一個 U 字形嘅廚房。嗱，5000蚊一平方嘅交標咧，講真句，3件套都係我哋方太嘅，係品牌貨嚟㗎。只不過可惜佢呢個下邊係我哋嘅微波爐，唔係洗碗機。我個人覺得有啲少少可惜。咁同埋咧都預留咗位置，可以俾到我哋一個超大嘅雙開門嘅雪櫃啦。咁廚房啦，講真，我覺得一定要有窗先得，明取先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廚房。嗱，灶台嘅位置啦，對過去啦，就係我哋客餐廳唯一睇嘅。嗱，開間咧接近4米2嘅。呢個飯廳咧，你講真坐翻8個人亦都唔係問題嘅嚇。OK， 我哋咧首先睇埋我哋嘅客廳先。4米2開間咧，講真句並不是好大嘅亮點，佢個亮點在於我哋嘅露台。呢個露台咧接近成7米5嘅，270度去望出我哋嘅城市景同埋我哋嘅園林景觀。喺城中心咧，你仲望山景、海景有啲難度，但係咧我哋喺下沉式會所望到我哋嘅園林咧，亦都非常之唔錯㗎嚇。嗱，飛機戶型，我哋一步一步先嚟睇先。嗱，首先入門口咧，第一個房間咧就係贈送空間嚟嘅啦。嗱，你可以擁有一個超大嘅生活空間，同埋咧預留咗洗衣機、烘乾機嘅位置㗎嚇。咁落到嚟啦，呢間房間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嘅設計，因為採光面非常光猛，非常好。我覺得佢呢個戶型咧個採光非常之好嘅，打開個窗都南北對流㗎啦。嗱，咁動靜分區嘅飛機戶型啦，呢邊係主打一個主人間㗎嚇。呢個主人間不得了。一整面牆同我哋4.0住宅一模一樣，全部用咗我哋嘅玻璃，而且咧望出我哋嘅園林咧係都睇得到嘅。2米乘2米2嘅大床，3邊落，對過嚟咧就係我哋一排大衣櫃同埋我哋嘅梳妝台嘅空間啦。
同樣我哋嘅主人間都有獨立嘅公室分離嘅洗手間。嗱，洗手間嘅細節部分咧，等陣就同大家做翻個展示先。嗱，飛機戶型啦，睇埋我哋嘅主人間咧，再倒過嚟睇埋我哋2間客房先。嗱，首先第一間客房啦，會細少少，做埋一個兒童房咧，亦都 OK。而且呢個客房咧，佢嘅採光面亦都非常大嘅嚇，你擺個1.2米嘅床咧，完全唔係問題。咁中間就係我哋一個3段式嘅公共嘅洗手間啦。你可以見到我哋嘅洗手池部分咧，都係做咗包邊嘅，鏡後邊都係我哋嘅室內空間，所以細節方面咧都做得比較唔錯嘅嚇。咁呢間客房啦，係連接翻我哋客廳一個露台位置嘅。佢呢個客房都可以做到1.5米嘅大床，而且可以做到3邊落。咁若果我哋將呢個露台咧騰出去封咗佢咧，呢個床咧你擺個2.2米嘅大床，絕對唔係問題嚟嘅嚇。咁個露台咧睇翻大家點樣去自己去設計啦。OK， 咁類翻呢個飛機戶型咧，仲有好多啲細節方面嘅，比如我哋嘅天花啦、我哋嘅冷氣啦，總共有18個家私家電送俾我哋嘅業主朋友。喺今個月咧購買有個大禮包 ，total 咧4萬蚊嘅價值。講真句，都係比較名牌嘅好用嘅牌子。嗱，呢個房間最平嘅咧，170萬總價就可以買到豪裝交標嘅單位啦。咁講真句，呢個價錢比起5個月之前咧，非常有優勢嘅。咁落嚟咧，去睇翻142平方嘅5房先。嗱，咁呢邊咧，呢部 lift 就係有對2個單位，呢個116，隔離142。咁佢仲有一個142嘅咧，係專梯專火嘅嚇。嗱，就喺呢度啦，都同樣贈送咗7個方，俾到我哋自己一個私人空間嚇，獨梯獨戶嘅門咧，同隔離一樣，都係用咗子母門嘅一個設計。咁同埋入到嚟啦。比啱先仲大嘅一個贈送空間，同樣你都可以擺埋兩邊嘅收納空間，細嘅康公雞嘅位置全部都預留咗俾我哋嘅啦。呢個第一個房間先，咁帶過嚟呢個廚房啦，會比隔離116咧會仲大。你可以 feel 到同樣我哋嘅採光面咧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咁啱先都講咗啦，呢個廚房我覺得非常之完美，就係少咗一個洗碗機冇贈送俾我哋啦。咁到時我哋自己去買翻嚟啦。咁同埋你嘅灶台咧係比116咧係長咗一半嘅。因為佢對住嚟咧，就係一個超大嘅雲廳設計。呢個雲廳你可以感受到返到屋企係好舒適嘅一個空間。打開個窗咧，南北對流，非常之光猛嘅。咁呢個露台咧，佢係展示就係方窗嘅咁樣嘅設計啦，將個露台封咗佢。同樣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園林景同埋城市嘅景觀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好似發展商咁樣設計。將個露台封咗之後咧，做翻個吧台嘅設計啦，兩邊可以擺埋我哋嘅酒櫃同埋啲收納空間啦。喺呢邊咧望出去南北對流咧，你都可以感受到有好多空間都可以俾到我哋使用嚇。OK， 落嚟咧睇埋個休息區嘅位置先。第一個房間啦，就係可以做到270度景觀嘅採光面。作為一個多功能室、書房都 OK， 咁你想做一個兒童房咧，1.2米嘅一個空間嘅床咧都擺得落㗎嚇。咁對過嚟啦，就係一個正常嘅客房。講真句，呢個客房擺喺正常住宅100平方咧，可以做主人間㗎啦。2米嘅大床，3邊落，而且採光面咁好，仲可以擺到一排大衣櫃。講真句，呢個實用性真係非常高，非常高。公共洗手間咧都係做咗3段式嘅設計，公室分離，而且我哋嘅洗手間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嚇。基本上佢南北對流嚟講啦，佢個採光面通風性咧都做到極致嘅啦。呢一點我覺得都非常好嘅嚇。咁呢間呢間客房嚟嘅嚇，你唔好睇個床係比較細，係因為佢做到榻榻米之餘咧，呢邊仲可以擺到書枱同埋一排大衣櫃嘅，所以呢個客房嚟講咧，同正常住宅嘅主人間都冇咩區別㗎嚇。咁落嚟重頭戲就睇到我哋嘅一個主人間啦。同116嘅主人間嘅區別在於咧，佢嘅收納空間仲更加多而且入到嚟之後，你會 feel 到燈光、窗簾全部自動化。呢個就係啱先同大家講到佢嘅一個5000蚊嘅豪裝嘅一個交付標準啦，係華為鴻蒙智能系統嚇，自動化嘅，入到嚟全部都自動嘅。而且我哋晚黑特別老人家去上洗手間嘅時候咧，下面嘅床咧係有燈嘅。呢個燈嘅感應咧，除咗照明之餘啦。比如話，我哋老人家去洗手間去咗差唔多1個鐘，超出我哋預留嘅時間啦，佢會報警嘅，佢會 feel 到床咧嘅主人冇翻嚟，就會報警㗎啦，打俾我哋嘅一啲
屋企人，保障到我哋住喺呢度嘅一個最大嘅安全問題。呢一點我覺得做得非常之細緻㗎嚇。咁同埋衣櫃過嚟就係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啦。嗱，咁佢嘅主人間嘅洗手間都做咗採光非常好嘅一個獨立嘅洗手間，而且收納空間全部都齊晒㗎啦。咁呢個交標咧，我覺得確實係市區一個天花板㗎啦。咁類似呢個單位咧，就去到210萬左右，可以買到 total 你見到所有嘢。而且除咗啱先所講到嘅18件套嘅家私家電咧，仲贈送2年嘅物業管理費 ，total 加起身咧都送咗5萬蚊俾到我哋嘅業主朋友㗎啦。所以而家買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有優勢嘅嚇。嗱，講得咁多啦，咁落嚟睇翻我哋業主朋友咧點樣去選擇翻去買翻城中心一個叫做性價比之餘啦，仲有一個高品質嘅樓盤啦。咁呢個價錢嚟講，對比翻我哋其他嘅樓盤啦，比如話我哋保利啦、龍湖啦呢啲4.0住宅咧，都係非常之有優勢嘅嚇。咁嗰邊嘅交樓嘅一個時間咧，去到2027年嘅年中，咁呢邊就係2026年嘅年中，就提前咗1年時間就去收到樓啦。而且價錢嚟講咧，個單價係比嗰啲4.0咧係1平方平翻3000蚊嘅。咁交付標準都見到啦，實用性特別高，交付嘅檔次都非常高，而且實用性嚟講係4.0一模一樣，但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係5000蚊1平方嘅嚇。嗱，咁講真，你如果喺城中心想買翻一個景觀比較好，而且實用比較高，價錢都 OK 嘅，配套嚟講10分鐘嘅一個生活圈都齊全嘅話咧，遠洋天鑄係一個值得你考慮嘅一個項目嚟㗎啦。嗱，連下 Terry 喺18件家私家電同埋2年管理費之餘咧，仲會贈送多5年嘅管理費，同埋超出18件嘅家私家電俾到我哋業主，令到我哋業主咧買翻層樓咧即刻就唔使擔心明年收樓咧可以完全入住，好嘛？今期嘅視頻到此為止，連下 Terry 帶你睇樓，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咁呢度就係我哋水品房嘅一個位置啦。佢分為2個部分，一個係我哋飲用水嘅，一個我哋生活用水嘅嚇。咁功能在於啦，係可以做到一個消毒同埋咧一個保留到乾淨嘅水源啦。咁飲用水嘅情況之下，比如話我哋呢個社區停水啦，佢係唔驚冇水用嘅，因為咧有我哋已經係消毒過嘅乾淨衞生嘅水箱預留咗水俾我哋嘅嚇。預留咗水咧係分為飲用水同我哋一個生活用水嘅嚇。所以高質素嘅樓盤咧，你係唔擔心其他啲額外嘅情況啊嚇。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水品房一個功能嚟嘅啦。